冇嚟呢邊玩啫，梗係嚟特專登嚟長洲度食海鮮，嗰度係咯，喺嗰度周圍行啫嘛。特登嚟長洲度見下粉絲寶寶。又係粉絲寶寶咩？黑粉又大喇把。點解我冇粉絲啊？又係粉絲寶寶。頭先幾班人嚟揾我哋影相啦。查實你㗎啦。你冇嚟騷擾我。嚇？騷擾你唔撚得㗎，你喺度。呢度係你㗎。咩啊？咁我行過呢度唔得㗎，我行埋呢度唔得㗎，我行過呢度唔得㗎，我見得到明星喎，網紅喎，行埋嚟唔得㗎，影下啲網紅唔得㗎，嚇？誒，唔講廢話，食咗屎啊！係啊，我好惡㗎。好，嗰個呢間公屋加咗可伯個名未啊？加咗啦。加咗啦。係。有冇吹水㗎？真㗎。粉喎。係啊。加咗喎。當然啦。戴低個口罩睇下個樣啦，俾我。你影響我哋同粉絲傾緊偈啊！又係粉絲咩？黑粉定係大把？你又你黑個鑊咯！啊！我幫你粉大把。好吧，你咪好撚打得嘅。我打麻將就得，打麻將得。你喺網度話叫我一個抽10個㗎嘛，見一個打一個㗎嘛。喂，同你隻抽。嚇！叫你隻抽啊！你亂講嘢，你係咪好想俾人打啊？我都唔識得吹水，屌你又話一個打一個，一個打